Hello，今日段片咧就想同大家做一個 Paper Three 嘅 Final Reminder 啦。咁無論你琴日呢個 Paper One、Paper Two 考成點啦，都希望你快啲收拾翻好心情，然之後去準備聽日嘅 Paper Three 啦。咁首先啊，關於 Paper Three 嚟講嘅話咧，最主要第一樣嘢你要準備好自己嘅 radio 啦，你要確保呢個 radio 咧能夠收到呢個 FM 呢個頻道嘅，因為你聽日聽呢個 radio 嗰陣時咧，你會係聽呢個 FM 94.8啦，至到96.9呢個 range 嘅呢個 signal 嘅啫，咁樣。咁啊，同埋亦都要準備好電池啦，即係要睇翻自己部 radio 啦，究竟係用啲咩電池啦。咁其次啦，就係要準備好個耳機啦，係啦，即係個耳機要準備好啦。咁至於耳機嗰方面嚟講嘅話咧，記住一樣嘢啦，就係你個耳機咧係唔可以有咪嘅，係啦。即係如果你想知自己嘅耳機符合規格嘅話咧，咁你睇下你個耳機嗰個插頭嗰度啦。咁其實一般嘅耳筒嚟講嘅話咧，如果你用跟你電話嗰啲耳機啦，有陣時可能你會見到有3個膠圈咁樣嘅，即係3個呢個絕緣環啦，叫做膠圈咁嘅東東啦。咁咧嗰個耳機咧就唔符合規格嘅，因為佢係有咪噶吓。通常如果你見到有3個膠圈咧，係因為佢有咪嘅啫。咁冇咪嗰啲咧，即係符合 DSE 要求嗰啲咧，係得2個膠圈嘅啫，即係2個絕緣環啦，係2個膠圈嘅啫。咁所以你就好去 check 一 check 自己個耳機啦，究竟符唔符合呢個 DSE 考試嘅要求咯。如果唔符合嘅話咧，就快啲去買翻個係即係冇咪嘅耳機，咁你就可以聽日考試嗰陣時用噶啦。OK，咁啊耳機準備好啦，電芯亦都帶啲後備嘅電芯啦，因為有陣時如果你突然間夠電冇電嘅話，你都好麻煩噶嘛，係咪？咁我聽日記得，如果你考之前啦，記得就係試收音機嗰陣時試仔細啲啦，即係試好佢啦。如果有咩問題嘅話，就即刻跑去特別室啦，咁樣。咁我亦都希望大家可以唔使去特別室啦，可以用自己嘅耳機啦，係去聽到個錄音咁樣啦。咁啊，至於另外，當你做題嗰陣時候啦，你做 part A 咧，要小心啲睇題目啦。咁啊，譬如可能如果你見到 found in 嘅話，你要知道係問緊其實係幾多年啦，即係咩年份或者幾時啦，即係問緊個時間啦。因為 found 係即係指喺幾時嗰度創辦啊嘛。咁啊，呢啲睇題目嗰陣時，你要去小心啲去審題啦，小心啲去做啲判斷啦。咁同埋另一樣嘢咧，近排咧，我見到好多學生交 listening 俾我改嗰陣時候咧，我都發現一個問題咧，就係佢哋可能有陣時會睇漏咗一樣嘢，就係剔格仔嗰陣時啦。佢明明叫你剔2個嘅話咧，你可能就係剔咗1個咯。咁上一年嘅話咧，其實咧有啲題目啦，係可能叫你剔3個嘅，或者剔4個嘅。咁你都一定要睇清楚，就要剔幾多個，然之後去按照翻佢嘅要求嚟剔翻幾多個格仔啦。咁你剔漏咗嘅話咧，唔會有一半分，唔會有少少分噶吓。你剔漏咗一個咧，成題就冇分噶啦。即係好似27題呢度啦，佢叫你剔2個啊嘛。如果你淨係剔咗1個嘅話咧，唔會有半分噶，即係唔會任何分都冇啊，就0分噶啦呢條。OK，咁所以一定要小心啲睇題目。睇題目嗰陣時要留意清楚，要剔幾多樣嘢，同埋要去做下啲判斷，睇下知唔知係要去寫啲咩落去咁樣啦。咁呢個就係 part A，你做題嗰陣時嘅一啲策略啦，一啲你要小心嘅嘢啦。跟住啦，有啲 common 嘅 mistakes 啦，我成日見到啲同學仔咧，會寫即係做 listening 嗰陣時啦，會拼錯呢啲字嘅，即係譬如好似究竟係 14啦定係 40啦。咁其實個策略在於你要聽下，就係話佢嗰個尾音啦，有冇拉高咗佢咁咯？即係 teen 係有啲 in 咁，即係有個 n 音喺度嘛，有個 in 喺度咁樣。40嘅話咧就沉啲嘅，即係你話 40，即係 40,000同埋14,000係唔同嘅。其實咁啊，如果你聽唔出嘅話，我鼓勵你去即係試下自己讀多幾次啦，或者試下去揾一啲歷屆啲 listening 啦嚟聽翻出佢究竟係講緊 40啊定係14啦，即係14，即係十幾定係40啊，即係呢啲咁，即係定係幾多十咧咁樣。咁啊，你要小心啲去聽呢個位。咁另外咧，有啲同學仔咧唔知點解咧會有啲同學仔啦，唔知點解啦會即係會 decide 同埋 design 啦，分唔清啦咁樣，即係 decide 定係 design 啦，即係究竟係 I 同埋 side 啦，分唔清啦。咁有啲同學仔可能 section 啦，即係有個活動嘅 section，即係有一個活動嘅環節啊個 section 啦，就可能會讀咗 section 咁樣咯，即係會串咗 section 啦，係啊，sorry 啊，咁啊，你可能會喺聽嗰陣時可能會要注意呢啲嘢啦。咁有陣時你可以從個
從個題目嘅背景去揾得出嚟嘅，即係譬如好似你見到 design 嘅話係決定啊嘛，咁但係 design 呢個 design 係設計啊嘛，咁你要睇下嗰個背景究竟講緊啲乜嘢咯。佢係要做一啲決定啊，定係做一啲設計啦？有陣時其實你應該可以去分得清楚嘅，用即係上下文啊，用翻個題目嘅背景。咁至於 section 都係啦，即係section 咧就係一個活動嘅環節啦，section 咧即係 SEC 啦，section 呢個嘢咧。係一個實質嘅一個 area 啊，或者一本書啊，一啲文件裏邊嘅一啲章節咁樣啦。咁啊，section 亦都可以計一啲即係一啲分出嚟嘅一個 area 啦，一個區域咁樣嘅。咁至於你話星期幾嗰啲都要識一串啦，即係 Saturday 啊，定係 Saturday 啦，咁記得係 SAT 啦，OK，唔係 SET 啦。咁呢啲你串字嗰陣時都要小心咯。OK，跟住另外一樣嘢啦，關於呢個新嘅一啲 trend 啊，喺呢個listening part A 裏邊，我都見到一啲新嘅趨勢喺度嘅。咁啊就係考 grammar 考多咗啊。咁啊你見到上一年嗰個 past paper 啦，佢就話啦qualities of 呢個 qualities of the word Jensen used for his book。咁你可能以為呢個 qualities 係講緊啲 noun 啦，其實咧就唔係嘅。咁佢讀嗰個錄音嗰陣時咧，讀得比較清楚嗰個位咧，都係呢個 lightness 啦。係啦，咁啊同埋 strength 啦，係啦，咁但係咧，其實咧佢個 quality 即係佢係話嗰個木頭啦，究竟有啲咩特性啊嘛？咁其實咧佢係想你答個 adjective，因為你講緊嗰樣嘢嘅特性啦，係指嗰樣嘢有幾好啊嘛。咁你形容嗰樣嘢有幾好嘅話咧，你要用翻個 adjective 落去答啦，所以會係呢個lightness 啦。如果你聽到 lightness 咧係正常嘅，因為佢讀得比較清楚嘅係呢一個啦。然之後咧，其實係個 light 咯。咁佢之前咧，佢讀 lightness 之前咧，其實好快咁講過一下，就係 the bow has to be light，即係 the wood has to be light and strong 咁樣啦。係啦，就係咁樣咯。咁啊，所以你要小心啲去注意呢啲 grammar 嘅位啦。咁 grammar 嚟講嘅話，你都要注意個 tenses 啦，即係佢用咩 tenses 問你。即係如果佢用 past tense 喺個問題問你，或者個問題嗰度講咗已經係講緊係過咗去嘅1971年啊，即係好耐以前嗰啲嘢咧，就一定要用翻 past tense 去答咯。如果你個答案裏邊係有動詞嘅話，OK。咁啊，另外啦，part A 嚟講嘅話咧，你都要小心啲去睇下啲題目啦。最近嗰啲咧，其實咧，佢個趨勢係在於去問你好多 details 嘅嘢。咁你睇題目嗰陣時咧，留意下佢啲例子啦。咁其實你見到佢個例子咧，其實都比較 specific 噶吓。咁所以你答嘅嘢嗰陣時咧，都要俾多啲 details 咯。呢個都係近年嘅一個 trend 啦，就係佢比較多 details 要問到你。咁呢個答案裏邊咧，要俾翻多啲 details 落去啦。即係譬如好似36嘅話係 write a daily diary in Chinese 咁樣啦。咁啊呢個嚟講嘅話咧，其實你要講到係 daily diary 咯，即係好多人答唔啱啦，就係因為講得唔夠仔細咯，或者佢就話 daily diary，但係冇講 in Chinese 咁樣啦，佢都唔會俾分你噶吓。咁啊，另外一樣嘢啦，就係37嗰個佢係 watch a YouTube series in French every week 啦。咁你記得係講得好仔細，就話每一個禮拜佢都會睇呢個 YouTube series 啊，即係睇一個 YouTube 嘅一系列嘅一啲節目啦，係啦，一啲影集咁樣啦，去學 French 咁樣。咁所以你要小心啲，就係要講得夠 details 咯，係啦。咁啊，至於你話 Part A 嚟講，你仲有咩可以做咧？而家嚟講嘅話咧，你可以做多幾份 past paper 啦，亦都可以去試下睇下啲錄音稿啦，係啦。即係有陣時你要睇翻個錄音稿，睇翻佢問佢點樣講嗰樣嘢啦，同埋睇翻佢點樣去讀嗰啲字啦，去搞清楚究竟你聽漏咗啲乜嘢咯。咁啊，真係要去練下自己嘅耳仔啦，同埋亦都係嗰句啦，盡做啦，即係你做得幾多得幾多啦，係啦。而家呢個 moment 嚟講。OK，咁啊呢段片咧就係上半部啦，咁啊下半部翻嚟咧就會同你講少少呢個 data file 有啲咩要注意啦。咁啊下半部好短嘅啫，咁啊我哋下一段片再見，拜拜。